今集咧我哋就喺呢一個天台特色單位度睇樓啊。嗱，冰少睇得特色單位咧，我介紹個猛人同你一齊睇樓啦。邊個咁猛啊？嗱，呢個咯。喂，我仔，呢度。啊！你啲臥底真係得意，簡稱都係天台嘅。唔一定臥底先中意天台嘅，如果你擁有一個特色單位，你都有權可以中意天台噶。係臥底定臥底啊？望到個廚房你都肚餓啦，都叫咗你唔好睇咁多無間道啦，睇壞路啊！邊有華仔啫，真係啊！特色單位就真係特色單位，佢嘅廚房咧三鋪爛叉，乜都齊晒啊！紅酒櫃同埋呢個微波爐，再加埋呢一個私人嘅樓梯，行上去就係屬於自己嘅私人天台啦。你中意喺度扮劉德華，梁朝偉就梁朝偉，都話冇無間道咯。喂，明少鬧你兩句，你唔係跳咗落去啊嘛？邊有跳落去啊？個露台咁大，你睇我唔到有幾出奇啊？我睇緊樓啫嘛。係真唔係啊？睇樓？你咁樣叫睇樓？女字型嘅大廳客飯分明，咁由於佢係特色單位，連個地板都唔同噶。沿住走廊入去，你會見到交樓標準嘅入場衣櫃，望過去就係 One Innovel 嘅內園，你仲會見到個地標凱旋門嘅設計添。而第二間細房主要係望翻綠油軒嘅景觀同埋綠化通道為主嘅。嗱，明少，今集咧我就介紹咗個猛人同你睇樓啦，下集你要揾翻啲猛人回贈翻俾我。冇問題啊，女嘉賓好唔好啊？你點話點好啦。